咦，雅典旅行咪應該見到巴特龍神殿嘅咩？點解見到 S 喺度榨橙汁嘅？ breakfast feast 咁啊 feast 㗎啦，陳生嘅 yoga 對於我嚟講 yoga， yoga 我咪晏晝翻食啦，兩個 bakery 喺樓下，我樓下間鋪頭啲 pastry 食新品亂㗎，而家都唔知佢叫乜，不過我覺得好好食嘅一個有鹹有甜嘅 pastry。樓下間麵包鋪嘅姐姐留意人 S 吹水，原來佢學緊中醫針灸。買早餐就絕對唔係淨係買個包啦，而係了解下當地人嘅一個大好嘅機會。If you make a lot of money and you don't like what you're doing, at the end of the day, you don't feel good. 講真，旅行嘅記憶點通常都係 experience。佢哋試呢個希臘經典嘅 Freddo Cappuccino。我 normally 係會揀 Freddo Espresso 嘅。好似漢堡肉喎，係咪咧？係喎，正喎，好彩嗌啲未試過嘅嘢。行下下又熱又攰，咁啊揾間 cafe 坐下。睬你隻貓入去啦，最粗都好粗，入去啦。或者嘆下雪糕甜品咯。好 refresh，佢雪糕係勁好味，再加一個 puff。呢個嘢最神嘅地方係嗰啲 puff pastry 係唔會腍嘅，你睇呢皮嘢就唔會。添加全初榨。咩叫加番橄欖油？呢個媽嘅樹。每個人屋企都係有棵橄欖樹。我哋呢啲慳家中女就梗係唔係餐餐帶歐啦。我哋就攞翻琴日嗰啲廚喺餐廳嗰啲廚。喺民宿煮下飯仔都係體驗旅居嘅樂趣。要煮飯仔就梗係要行下超級市場啦，呢個亦都係個考察下民生嘅好機會。咁咧，我哋認得呢啲大嘅咧就我哋食㗎，通常啲細嘅就我哋揸。你睇下 M 玩到唔想走啊！又帶咗 Margaret 呢個 secret spot 啦。如果大家仲想睇啲咩關於希臘嘅內容，留言話俾我哋知啊！